知唔知？十，開始！俾佢，俾佢！埋得。好射，清走。老foul唔使foul。係話都話勁啲啊！笠佢，笠佢，浩洋，浩洋係你啦，係你嘅專長啊，笠佢啦！笠佢啦，浩洋係你啦！哎呀！和波咪射埋，咁手窿咪又係佢咁咪輸得。好難講呢啲嘢。以我哋上一場嘅優勢係會追翻。黃海俊，唔係啊！黃海俊，呢邊有邊個嚟？講咩？荃灣嘅，佢同邊個講嘅？你知啊？其實，喂，加油啊！葵青！兩個一齊，我唔有有得。老foul，老foul。好食。好有人，好有，好恐怖啊！有啦。哎呀！你嗌冇用嘅，你跌低啊嘛！你老公今次唔鬧人啊？做乜嘢啊？哇！
Carlos 睇。個仔一樣名喎。推後俾阿邊個？我都話我不嬲都唔勞氣啊！你踢到咁樣我先會勞氣啊呢個波細啲嘅呢個。我唔知啊，攞錯波啊！係啊，呢個波細嘅。我呢個迷你波嚟嘅喎。係啊。呢個波細啲嘅呢個。細啲。攞錯咗啊！喂，呢個波好似拎錯波喎，呢個細波嚟嘅喎。得一隻鬼，得吧？戰術指導啊你老。海將 ready 啊！埋啊！唔想輸就埋啦。落得落。但係都要你要啱位。keep 住綠色。你識撲㗎嘛？因為你會撲㗎嘛。我就企喺度，哇掂啊 ！ready。嚟啦！唔緊要。再嚟！做佢！後面係我哋自己去埋得，一隻埋，落得落，鋪晒，後面一隻睇。佢掹你唔瞓低，佢掹落你又唔瞓低就嗌，好好笑啊！唔可以縮。
隻。有咩？埋。行開啲啊！個球證會叫你行出嚟行啲。哇！危險！控制自己落啲先俾。唉，揾到落啊！轉身，冇晒。好嘢！錯。身位 handball VAR 有鏡頭睇下。棉房，好嘢仔，好嘢，追翻，追得，追到嘅呢個細仔。有陣時我唔知佢哋呢啲。我哋咪對過咯，喺棉房嗰度，係啊。好多球得俾佢啦。係啊。我哋要贏翻佢啊！唔得，唔服氣啊！頂佢！唔好話第一、第幾啊，仲要翻一個，即係你贏翻佢得㗎啦，贏翻佢得㗎啦，3-2得㗎啦，抽有啊！阿醒嚟啊，醒！唔好提㗎，醒！其實，佢做咩跳停咗佢咯？哇！嗰個中間攞定先，打埋兩碼邊邊。我就係跑下停咗喺度啊！好嘢！入咗好大火聲。幾老公啊，做得啊，冷靜。係啊，好啊，爭啲㗎。係啊，有啦，嚟啊！唔夠力，爭少少。俾人壓就出嚟。唔得閒去邊啊？而家係你睇波先啦。唔得閒你去。唔係啊，佢啱啱嗰個咧，佢射唔到，佢俾人壓住晒，佢射唔到。燙到嗰個位都好犀利啊！好似頂埋得，攻下佢。好嘢！攻啊！唔係啊，佢入邊啊。又去睇住及住好啊！哎呀！掹三毫正。佢哋呢邊啲人中意。
係咯。飛機。嗰隻黑鬼。我真係講頂先好嘢，好多人都怕痛。係。你咁飛埋去頂都好好嘅。只要佢哋冷靜，我覺得 OK。唔係啊，起碼佢哋係真係有心有力想追翻。右邊轉落去，俾21，俾21。佢啊都好急，佢真係想追我。唔係啊，浩洋有啲急啊。向前，前得。好。睇住睇晒子三，睇2號，2號。係啦。加油啊，志峰！唔好借皮啊！喂，球證。班王。綠色波。後人啦，志峰，朱國基，左手邊，左手邊，左手邊。Yes good。佢做乜嘢啊？唔好等啊！搶佢！醫生，醫生。阿醒，你大家追埋！好嘢，靚仔。咁中意攬住我哋，做咩咁中意攬住我哋啫？基佬。咁中意攬住我哋啲人。醫生。有越賣咩？我想呢兩隊都好中意攬住啲人。佢哋叻咧，係好中意攬住咯。佢哋係啊，佢攬完即刻放手啊嘛。係啊。呢啲一定係教有人教定係佢但係佢哋仲要十指緊扣咁攬喎。我心諗做乜嘢咁中意攬住班仔？係啊，你唔吹我咪下次再嚟咯。而家仲有30秒，有冇觀眾？子峰嚟啦！佢俾黃尾邊個啊？外邊，大威啊，好樣！咁佢俾黃牌對面啊嘛？因為佢掹。唔係啊，佢哋有時唔肯跌，即係你又要投訴嘅時候，你唔跌。子峰埋咗位 ，OK。海俊，踏出嚟就要射。你哋睇死呢就射到啦。你本出嚟嘅大陸嗰邊衝上去啦，咁啊射中係有啊，當落呢度。起吧，嚟！阿俊，落單。仲有啲冇乜辦法。
注意佢哋佢哋。 faster faster。 Offside position. Focus focus。嚟緊海進都係要聽呢啲，咩啊？一去到球會都係要聽呢啲啊！海進你係咩東區啊？傑志。哇！聽嗰隻黑鬼好咬，好大隻，定咩啊？我睇佢斬幾遠。海進落得落晒，落啊！自己落啊！佢勇敢向前就夠㗎啦。有 handball 即刻嗌 handball。落得自己試下。喂！個張睇下先。Rafi 中間。真係垃圾。keeper 好嘢。你俾意射買到精彩。好起勁嘅呢啲射龍門質。係啊，係啊。你射嬲啊！5號志峰。有啊，有 handball。係真係有 handball，佢唔吹喎。哦。上得，有啦。唔緊要啊，細佬肯試就得㗎啦，叻仔啊！意思就有嘅，中間的有啦。焗住佢，焗住佢，焗住佢，靚燒得，追埋追埋，追埋佢，好嘢！
夠快啊！就係爭嗰步，你懟埋落去咪有咯。球證都慢嘅，唔識吹收。嗱，你睇佢呢啲表演，直接懟埋去，佢都唔吹嘅。佢會如果計你入波啊！哇！頂你好似打籃球。有啦！唉！再嚟歐陽！仲有時間啊，唔使緊張，知唔知？輸到2-2，我即刻唔知點。點啊！打手 Uncle Handball。撈翻唔使翻，攞埋控定，有啊，後面一隻，哇！陰公。好嘢，大佬好嘢。仲唔清？哇！呢度搞埋一球都好危險。佢和波跟住贏波，即刻全部衝晒出去。嚟啦，空位啊！攞晒，唔使望。哎呀！而家呢個 keeper 漏口咁樣死。係啊。起身。嚟啊，綠色！你搞正呢位有啦，中間啲。正呢位。不過冇啊，佢行到嗰個位已經冇啊，係。佢嗰個位應該大不了都係冇嘅。射落主鋒度，單翻入門。心口。加油啊！快速！死字真係。我單刀緊你唔搞啦！嚟啊！一個都追翻去啊！起身，你掹低佢啦！我即刻同你嗌一條。
掂咗啦，就咁簡單。繼續喺度聲未完啦！泰國 Villa 都夠踢波，打死打死。繼續，小智再嚟啊！小智，我哋需要一球。緊張，和咗4碼，開陣落晒，你出啲，keeper出啲，搏個 handball 俾我哋。追晒，哇！你啊，繼續啊！會。好嘢！唔緊要啊，加油加油！做到咁樣好靚噶啦都，小智你好叻啊，加油！子峰啊，贏埋佢啊，子峰！攞定先，後面冇人。哇！哎呀！小心，冇人。哎呀！哥，你咁慢啊！經唔咁慢。因為大酒店。6點半到減低嗰邊，我哋都有做。
我唔放手12碼啦。貼啦！開大。柯大。埋單海進。係咁扯我啊！真係。頂住啊！唔好走啊！出去啊！等陣，等我，等我。個 pad 攝翻好啲，細佬個 pad。入得未？入得未？球證。入啊！快啲。再夫！海進落得。2分鐘。好驚啊2-2啊！我哋輸嗰啲啊，對方就即係發俾我嗰隊咯 ，AFA 啊！哎呀，頂住先！射馬我哋有着數啊！你睇，真係啊！希望班仔誠實啲。你知唔知我第一場印象我對發俾我啊？阿力士都頂佢唔到啊！落得，射佢！Yes！ 係啊，邊嚟？佢去得邊啊？唔敢望，唔敢望啊！呢球。唔幫做啊！點啊？叫你大仔射咯。向接波落佢，志峰，過啦！爸爸行開啊！佢
心做夠啦，添油啦。因為想去射中。揸球啊！嗰個俾人話，佢哋高嗨嗨嗨又嗨啊！我哋又講英文聽唔到嘅。重心腳啊，志峰！唔好嘈啊！